歡迎各位老師今日參加我哋呢一個初次使用 Lilo 嘅 workshop 啦。唔知各位老師你有冇啲咩煩惱嚟話？我可唔可以順利喺新學期去用 Lilo 啊？我以前都未用過 Lilo，真係有啲不安啦。學生咧好似好快就可以識，但係咧我其實唔係好擅長去使用呢啲 software 嘅，咁我點樣開始咯？嗬？其實冇問題嘅，咁我哋今日嘅呢個研習會呢，係會進行呢個手把手嘅教學，俾你所有嘅 support。好，咁呢，我哋嘅研習會呢，同傳統嘅研習會就有啲唔同嘅，我哋呢係比較似一個 game 咁樣。咁首先呢，我哋係有一個叫做闖關地圖。有5步啦，不過睇今日嘅參加嘅時間同埋人數咧，我哋目前可能會做到第4步。第一步就係咧登入呢個冒險嘅入口，首先要知道班、課、筆記嘅概念。第二步咧就係製作呢一個我哋叫魔法卡片啦，就係 unlock 呢一個卡片設計嘅一個技能。好，第3步咧就係卡片交付挑戰，點樣去傳送啊？點樣去繳交呢一個卡片？咁第4步咧就係你做咗所有啲資料嘛，係咪？你點樣去打造呢一個簡報嘅神器，即係 presentation 啦？即係點樣去組合晒啲卡片去完成呢個 presentation？好，咁首先咧，Lilo 係乜嘢咧？咁 Lilo 咧係一個以學生為中心嘅多合一互動課程平台。咁我哋係有3個好有特色嘅地方：互動性、合作性同埋探索性。咁我哋嘅特點咧，其實就係好似 game 咁樣，你唔會去睇好多啲說明書噶。例如話咧，首先你唔需要去 switch app，你所有啲功能咧都係 in one app。然之後，我哋係會培養呢個創造性啊、邏輯思考嘅能力啊。咁我哋亦都係呢個雲端儲存嘅，所以你唔使擔心你 iPad 嘅容量夠唔夠，因為同佢冇乜關係。我哋係 cloud base 噶。咁然之後，我哋有個東西叫做網頁過濾器。咁呢個今日就唔會太展開嚟講咯。好，咁我哋有兩大好主要嘅特點喎。首先就係實驗呢個雙向互動式嘅課程，將呢個思考可視化。咁思考可視化係咩意思呢？就係我哋嘅 thinking tool 思維工具。咁一般呢，我哋嘅中學呢，其實係會用得好多嘅。咁今日有時間呢，會稍微向各位老師介紹一下。好，咁我哋嘅 catch copy 啦，就係自主思考同齊學習。咁透過呢個雙向互動式嘅課堂呢，可以令學生成為呢個學習嘅主體，享受創意豐富嘅一個教育體驗。咁呢，我哋就真係嚟自己操作一下啦。第一步，登入我哋嘅冒險入口。咁今日呢個研習會呢，係會使用專門嘅研習用嘅 account。咁呢個與平時各位老師喺學校使用嘅 account 係唔同嘅，所以我想問一問，今日有幾位老師係已經用過 Lilo 噶，定係大家都未用過咁樣？未用過，OK，好，咁我跳呢一步，未用過，OK，好。我想問問，今日各位係咪用 iPad 啊？兩樣都有，OK，冇問題。咁我就大概講講啦。我哋叫登入裝備兩種方式啦。iPad、iPhone 嘅用戶呢，首先有冇見到我哋有個 app 嘅 icon 啊？所以 make sure 你自己嘅 iPad 啊、iPhone 上邊係有我哋 Lilo 嘅 app 嘅。咁揾到呢一個圖示嘅話呢，就可以點擊進入我哋嘅冒險世界啦。但係如果你係使用 Windows 啊、Chromebook 啊、Mac、Android，即係 laptop 類啦。咁樣樣咧，我哋會麻煩你開一開個 Chrome 或者係 Edge。我哋唔建議使用 Safari，因為佢有啲功能我哋暫時未對應。好，如果你係使用呢一款得嘅方式嘅老師嘅話咧，麻煩你喺個 search box 嗰度點 Lilo，跟住佢第一個就會跳出嚟叫做登入 Lilo Note 咁樣樣嘅。咁我哋一般會建議咧，你加到個書籤列啦，咁方便快速啟動啦。好，第二步登入我哋嘅訓練場，咁啊使用呢個研習帳號咧，就點選登入 Lilo Note 個界面就係咁樣樣噶，無論係 iPad、iPhone 都係一樣嘅。好，咁你登入去之後咧，要認識班級、課程、筆記。好啦，睇晒啲複雜嗬，我哋一個個睇啦。有冇見到咧？你嘅界面咧係下邊咁嘅樣噶，有班啊，有課啊，有筆記。當然你未可以見啦。好，班咧。
就係學生嘅集團。咁一般咧，我哋嘅管理者咧，喺新增使用者嗰陣會自動創建個班嘅。咁課就係 link with the class，同個班綁喺一齊。課程啊、科目啊、咩中文啊、數學啊、英文咁樣。咁筆記咧就係你入咗個班、入咗個課之後咧，你會去見嘅筆記咁樣。大概係咁樣樣啦，稍微理解一下就可以噶啦，唔使記啊，唔會出考試題。好，咁你入咗班、入咗課之後呢，記得去創建我哋呢一個冒險筆記。好，咁各位老師可唔可以見到呢？你嘅界面應該係生成咁樣樣嘅。研習會一班下邊有個研習會係嘛？麻煩你點一點個研習會之後呢，點建立新嘅筆記。係，咁你可以命名你嘅筆記啦，隨便點都得。好，咁班級管理工具咧，接下嚟我會認真去講解一下嘅。咁喺講解之前呢，有個好重要嘅概念，請各位老師一定要記住，如果唔係就會出現上課嗰陣用唔到噶啦。喺使用 Notion 進行課程同互動嗰陣，最緊要係三點：第一個，同一個班、同一個課，同埋已經有筆記。你可以係新嘅筆記，可以係舊嘅筆記，但係一定要有筆記。如果唔係呢，老師收發卡片呢，學生係收唔到噶。好，咁我嚟睇一睇呢，有幾位老師入咗嚟先。啊，好，有位老師入咗嚟啦。好，選緊課。嗱，有冇見到選緊課啊？選課嘅意思係乜嘢呢？學生 either 可能未見過筆記啦，或者可能佢走咗去其他課，都有可能嘅。咁我哋可能稍微再等一等先。OK，咁有啲咧係使用咗教師賬號登入嘅，咁其實都冇所謂。但係有個請求就係、當我進行操作嗰陣咧，例如話發佈畫面啊、share screen 啊，嗰陣千祈唔好，你嗰邊都唔好操作，因為你一撳停嘅話咧，我會跟住一齊停嘅。係。好嗱，咁我哋可以見到咧，右邊呢兩條槓咧就叫做班級課程管理工具。如果你係 student account 嘅話，你係睇唔到噶。咁今日咧，大部分嘅老師我俾你嘅都係學生賬號，咁樣你可以大概知道話，誒，你去做互動嗰陣咧，student 嗰邊係點樣樣去睇，同埋點樣去收你啲筆記嘅。好，咁呢個我就先發俾各位老師先，我會發俾所有人。OK，呢個係我哋嘅第一個任務啦，就係叫做啟動冒險筆記。假設你係一個新進嘅探險家，咁第一步呢，你肯定會有一個冒險筆記噶嘛，係咪？咁記錄你每一步嘅探索旅程就需要筆記。咁你老師問我要見幾多份筆記啊？一般呢，我哋係睇學校嘅操作咯。有啲老師中意一個單元一個筆記，有啲老師中意一個課一個筆記，冇所謂嘅，睇你自己啦。好，咁第一步咧，登入系統之後咧，就叫做咩啊？踏入我哋嘅任務大廳啦。咁第二步就係選擇課程，建立新筆記。咁今日因為係研習會，所以叫做研習會一班研習會。好，第三個咧就係筆記名稱。你可以選一個你中意嘅動物啦、元素啊、力量詞，隨便你去 rename 你嘅筆記。好，咁我哋睇一睇各位老師嘅情況先。係啦，有位老師走咗入嚟啦。OK，基本上我哋人齊噶啦，所以呢，我認為大家登入呢一塊係冇問題，咁我就會繼續講啦。我先問一問各位老師一個問題，你哋覺得學習呢應該係點樣樣嘅呢？嗱，我哋嚟玩個遊戲咯喎。OK，咁我會先使用呢個叫遊戲模式啦。俾大家20秒時間左右。OK，嗱，有冇見到呢？我哋有4位參加者啊，5位，好，我哋開始噶咯喎。OK，好，各位老師，你哋覺得學習應該係咩樣呢？老師喺度講啦，學生瞓得比琴晚仲要舒服。老師喺度講啦，學生好專注，但係靈魂已經飄到午餐點，偶爾點下頭，聽緊，應付。好啦，求其揀個啦，3秒、2秒、1秒。OK，嗱，我哋嚟睇睇 final result 咯喎。啊，老師覺得呢種方式係 OK 係嘛？O.K. 嗱，我哋可以見到咧，大部分嘅老師咧都揀咗呢個課堂氛圍咧，好似遊戲闖關啦，
刺激又上癮。咁呢個呢，正係我哋攞嚟羅想去做到嘅一個目的。但係呢，如果你真係齋講呢，啲學生會瞓噶嘛，係咪？但係如果呢，你搞到好似個 gamification 咁樣樣呢，咁基本上呢，學生係會一直 focus 上老師同埋呢個課堂活動本身呢，我認為學習呢，其實就應該係好有意思噶嘛。但係我哋嗰個年代呢，基本上都係死記硬背比較多啲啦，嗬。係，今日多謝各位老師參與啦。好，咁我哋嚟睇一睇下一個。嗱，啱啱嗰張黃色嘅卡片呢，我哋就叫做問卷卡。咁依家藍色呢一張呢，就叫做測驗卡。咁亦都係我問大家一個問題：課堂上呢，邊種類型嘅學生呢係會最活躍？咁一樣全體回答啦。咁今次呢，我哋會用一個東西叫做普通模式嘅。咁各位老師可以睇睇佢嘅差別去到邊度啦。好，咁以下邊類學生係最中意搶答呢？首先，勤力小書蟲、好勝學霸，唔係好識，但係反正舉手就係啦。第四，上課唔聽，考前晒問晒所有問題。好，各位老師覺得係邊個呢？好嗱，拉到後邊呢，你揀完之後呢，記得你哋呢個東西要回答係嘛？你點下回答？哦，OK，大家答得好快。嗱，我哋嚟睇一睇呢個 result 哈。OK，我哋睇一睇先。OK，咁我哋見到咧，首先係好識學霸啦，其實都真係會有可能嘅。其實呢個正確答案係冇嘅，係我自己嘅個人 preferences 咁樣。好啦，基本上咧就係唔係好識，但係我都會想試一試咯。但係其實上課唔聽咧，考前問晒所有問題咧，呢個可能性都會有咯。所以基本上咧，我想講嘅就係學習唔應該淨係靠我哋啲學霸去主導啦，而係所有學生佢都願意去參與嘅。咁用我哋 Lenovo 嘅測驗卡咧，所有人都可以試，唔怕出醜噶。因為你自己一個 device，你撳邊個，除非老師你自己 click 打開見到邊個，誒，點解有人改答案嘅？係買定離手唔可以改噶。好，咁所有人咧可以試一試，就唔怕出醜。學，等陣，唔係話咗唔可以改嘅咩？即係基本上你可以見到老師呢一邊咧係隨時會見到個學生改答案嘅。好啦，咁基本上大家可以知道咧，學習嘅氛圍就會提升啦。好，咁老師幫我睇睇下邊吓，有冇見到每題得分，仲有一個叫做正確率啦。咁基本上呢，佢會自動去計算呢一題嘅正確率係去到幾多，有幾多人去答咁樣樣嘅。係，咁啱啱呢，我哋其實就已經演示咗內羅嘅問卷卡同埋測驗卡啦，係咪好有意思咧？反正咧，我想講嘅就係今日我哋唔係嚟學嘢嘅，唔係，唔可以咁講嘅。我哋可以嚟學，但係咧更加多嘅咧，我係希望大家可以感受下，我哋唔單止係嚟學習啦，但係更加多嘅咧係帶住一種好奇心咧去了解我哋嘅呢個產品同埋學習。OK，咁第二步就係製作我哋嘅魔法卡片咯喎。咁基本上咧，我會先俾大家睇一個短片咧。基本上呢個短片咧係 cover 晒所有Lilo 嘅功能嘅。我可能放快一啲啲，因為佢唔係好難明。OK，嗱，我哋有文字啊、圖片、影片、相片、網頁、PDF。咁點擊咧，相機仔咧就係可以影相嘅。咁你可唔可以見到右邊嘅錄影啊？亦都可以係去拍 video 冇問題。跟住咧，你影完之後咧就變咗張卡啦。跟住第二步就文字卡啦。我哋支持打字啊。你可以調佢嗰啲乜嘢大細啊、加粗啊、揀顏色啊，仲可以，因為日本用到比較多，佢會打豎啊。咁我哋可以做呢一個 numbering。好，咁亦都係有手寫啦。咁框選呢個手寫之後咧，可以移動變化佢嘅顏色。好，咁嗱，呢個就係我哋嘅網頁卡啦，亦都係對應啱啱嘅嗰個回答，就係響 Lilo 裏邊咧，我哋可以去 search 嗰個網頁嘅，跟住你點上方嘅相機仔咧，就會截圖變成一張卡片，咁亦都可以匯入相片啊、影片啊咁樣。
咁目前啊，我哋係 support 呢個 PDF 嘅。咁如果你係使用咩 Word 啊、Excel 啊、PowerPoint 啊，我哋會建議你先轉成 PDF 之後再匯入我哋嘅 Nilo 裏邊。好，咁亦都係我哋啱啱講到嘅思維工具啦。咁思維工具亦都係一張卡嚟嘅。好，亦都啱啱演示咗我哋點樣去進行卡片嘅傳送啦。咁學生端係會同步收到老師嘅卡片嘅。好，咁右上角嘅傳送下邊有個東西叫發佈畫面。咁老師嘅畫面就會同步波卡去學生嘅畫面啦。咁接下嚟就係老師呢邊可以見嘅繳交盒啦。係咁，學生就會進行一個繳交啦。咁點擊呢個藍色 icon 咧，可以確認繳交狀況，亦都可以請個別學生進行呢一個發表。咁呢個時候咧，嗰個學生就會有呢個 control panel 啦。咁亦都係我哋可以改呢個繳交嘅順序啊，可以唔記名啊，可以比較，可以編輯。我哋有鐳射筆啦，係咁亦都可以分享答案。咁批解作業之後，俾翻個學生啦。咁亦都可以咧去使用他人嘅繳交物去新增至自己嘅筆記裏邊。好啦，有個東西叫做資料盒喎。咁其實你可以理解佢係一個類似雲端儲存啊。咁你可以改名啦。咁亦都係咧資料夾裏邊嘅東西咧，亦都可以使用嘅。好啦，嗱，我哋呢度重點嚟講一講咧，各項呢個資料夾。首先，粉色嘅東西咧係個人使用嘅，呢個我哋叫 folder 啦，響任何課程中都可以用嘅。其他人係冇辦法睇到你放響呢度嘅檔案嘅資料。例如話，學生、老師都會有呢個粉紅色嘅 My Folder。好，咁呢個就唔使理佢啦，呢個係 for 台灣嘅。好，黃色嘅資料盒咧，呢度我哋會重點講一講，唔好放錯位吓。首先，校內共用咧係老師、學生都可以睇到噶，所以咧上年咧曾經有老師同我講，佢唔小心咧把測驗卷啊放咗喺校內共用，就好麻煩啦。記得如果係課老師嘅話咧，記得點選僅限教師，因為呢個係只有老師先可以閲覽嘅，基本上寫住有個鎖仔噶嘛。校內共用咧，用喺咩地方咧？例如話你有個 announcement 啊，你有啲東西需要全校去宣佈嘅話咧，你可以放校內共用。但係如果咧測驗卷啊、教案啊、上課嘅資料嘅話咧，麻煩放喺僅限老師呢個資料夾。係咁做就係課程專用啦。不過呢個睇老師嘅使用方式。OK，呢度有啲快吓。我哋個東西叫卡片串聯，老師唔使驚，我哋等間會一步步做。但係咧，呢一個係整體我哋今日一個 workshop 嘅流程咯。好，我哋可以串聯卡片啦，然之後可以好快咁做一個 presentation。好，卡片嘅堆疊啦，你如果疊錯咗嘅話咧，攞翻出嚟就可以啦。係咁左上方嘅加號咧，係可以快速追加卡片嘅。你可以喺卡片內啦，可以係另外一張卡片啦。好，亦都可以收合做整理嘅。OK，好。好啦，我哋啱啱講咗好多啦，唔知各位老師仲有冇聽？首先呢，係我哋會講講咧點樣去打造你嘅魔法文字卡啦，就係學識使用文字卡去記錄、表達同埋創作。咁我哋講咗啦嘛，響你嘅 Nilo 嘅界面嘅左邊有個工具條，咁咧佢就有個東西叫做文字卡啦，寫住文字嗰個。咁首先咧，老師可以選你自己中意嘅顏色啦，跟住點擊卡片進行編輯，手寫啊、文字啊、錄音啊、改變背景顏色，隨便嚟。好啦，咁啊大概咧係會好似咁嘅樣噶嘛。好，咁咧我暫時咧先發一個。
小遊戲俾各位老師啦，先熟悉一下咧，點樣去編輯我哋嘅卡片。好啦，咁啊，如呢個界面所示咧，今日嘅幸運數字，首先咧選三個格，使用呢個交叉仔咧去把佢拆咗佢，然之後加晒啲數字咧就係你今日嘅幸運數字。嗱，首先好緊要，唔好拆晒全部吓。好，具體點用咧？嗱，我哋嚟一齊操作一下哈。好，有冇見到呢度有個藍色嘅鉛筆仔啊？你點一點之後咧，有冇見到個交叉啊？好，求其咯喎我。咁可以拆咯。各位老師肯定玩過刮刮樂咯，嗬。其實基本上就係咁樣嘅意思。嗱，我又有強迫症，我就刮得好靚嘅。但係如果咧你冇乜所謂嘅話咧，你係求其就係啦，就反正可以見到數字就係啦。好，咁好似我刮出嚟咧就係17同29啦。死個數真係唔好叻，得幾多啊？18加29，47號，47係。好，咁今日咧我嘅幸運數字咧就係47啦。各位老師玩一玩啦，嗬。記得唔好全部拆晒，我全部拆晒就冇乜嘢效果噶啦。好，咁我想睇一睇各位老師咧，今日嘅幸運數字係幾多啊？所以咧，我想請各位老師咧進行第一輪嘅繳交。好啦，各位老師睇睇我嘅畫面咯喎。如果你係學生 account 嘅話咧，你係冇呢個權限嘅。好啦，在老師咧，我記一件繳交盒先，點選建立新嘅繳交盒，我叫做 lucky number 啦。OK，開始繳交，開始繳交。OK。好，嗱，我就建立好咗一個 submission box 噶咯喎，咁具體點樣樣去用呢？誒，我見到老師繳交得好快喎。好，嗱，我哋已經做完一張卡片啊嘛，右上角有個傳送，有冇見到呢？點傳送之後撳繳交，有冇見 lucky number？好，你就已經繳交至 lucky number 啦喎。好，咁我哋嚟睇一睇依家嘅繳交狀況。哦，大家好快喎，睇嚟我哋今日可以半個鐘之內結束。OK。哦，明白明白。好啦，嗱，老師，我哋嚟認真睇睇邊個嘅數字最大咯喎。OK，我放大啲先。OK，嗱，我哋見到57啦，有9號啦，唔緊要嘅。哇，64呢個好犀利喎。嗱，好，我哋認真睇睇個繳交盒下。老師有冇見到咧？右上角有個紅點啦，有啲有紅點，有啲冇紅點，我發覺未啊？有紅點係咩意思咧？就係新嘅繳交物，我未睇到嘅，我未睇到嘅。好，咁我哋嚟求其批改一下啦，嗬。首先從最大嘅開始啦，64號啦，咁64號真係好犀利，同埋呢個老師性格同我好似，你睇下擦得好乾淨。好，咁咧有冇見到右上角咧，作為老師係有個工具條噶，咁我就點一點開。首先咧，我可以打勾啦。有冇見到呢度有個好似 stamp 咁樣嘅東西啊？我哋點開佢之後咧，呢個係我哋嘅吉祥物，叫做我唔知佢中文叫咩啊，反正係綠色嘅生物。你點開佢之後，你有冇見到啊？我哋可以發一個 stamp 俾學生，咁佢仲會有日期啊，佢可以移動啦，可以放大放細啦。好，嗱，咁我改好一份噶咯噃，咁記得咧，改完咧要覆翻個學生嘅。好，咁呢一位學生，麻煩睇睇你嘅繳交盒，有冇見到老師已經改好咗你嘅卡片，然之後發翻俾你啦。見到啦，嗬。好，咁我哋都快快手改晒所有啦，嗬。因為我個人咧比較中意呢一個貼圖，我就諗住冚唪唥都用呢個貼圖算數啦。OK，嗱，啱啱我哋演示咗點樣去覆一個學生，咁如果你有30位學生，你冇理由一個個覆噶嘛，所以咧，我個人會建議咧，可以改晒所有學生之後咧，一次覆晒佢。好，點做咧？OK，我到下一個先。OK，下一個啊，求其啦吓。OK，再下一個。好啦，基本上咧上課咧就真係就係咁樣用嘅，就改得好快啦，應該係齊噶啦。
等陣呢個可唔可以心算啊？我覺得好似有啲簡單喎。OK，好啦，我哋改晒啦喎。咁再翻到我哋嘅 submission box，有冇見到呢？我嘅右上角變咗紅色嘅鉛筆仔啊？呢個 mark 嘅意思係我已經改咗，但係我未覆個學生。下邊個勾呢，係我見到啦，改好啦，覆咗個學生。好，有冇見到一次回覆寫住六啊？就係有6個學生我未覆嘅。好，咁我點一下之後。好，各位老師可唔可以睇睇你自己嘅繳交盒有冇收到呢？我批改好嘅作業啊，有嘛係咪？好，問你第一個問題，有冇發覺你哋嘅界面同我嘅界面有啲唔一樣？啊，使用教師嘅卡嗰個唔算吓，有冇發覺你哋睇唔到其他學生嘅答案啊？係，因為呢 by default 呢，我哋係 not invisible 嘅，所以呢，當我哋老師收齊晒所有答案之後呢，我哋先至會點開分享答案。好，老師要唔要再睇睇你自己嘅繳交盒係咪同我嘅界面依家係一樣噶啦？OK，冇問題。好，嗱，咁我哋啱啱講完一輪嘅點樣去繳交、收發功課，點樣樣去批改咯喎。好，咁接下嚟咧，我想玩啲比較有意思啲噶啦。咁 lucky number 我哋見完之後咧，好。我哋有個東西咧，叫做影相同埋攝像。咁基本上你如果係有教數學、有教英文嘅老師咧，好似呢個功能用得比較多啲噶，就係叫做製作呢個影音教學卡片，令你嘅教學內容係更加生動啲啦。咁首先咧，點選相機之後咧，就可以影相或者係影片啊。記得我哋可以喺右邊揀噶嘛。好，咁你編輯卡片之後咧，可以手寫啊、文字說明啊，可以錄音補充咁樣。咁仲有一個技能咧，就係叫做設定影片嘅播放嘅起始同埋終點，調整呢個播放速度。好，嗱，呢個係我自己做嘅一個影片啦，就係冇版權限制嘅，我傳俾各位老師玩玩。OK，好，嗱，老師有冇見到咧？佢嘅左下角有個開始，右邊有個終。OK。假設我開始播放啦，OK，你話我想從呢度開始用喎，有冇見到個詞啊？你就點開開始就可以啦。假設你睇到呢度，你話我覺得呢度差唔多噶啦，你就點中，咁樣樣咧，佢嘅影片咧就可以響內容裏邊去進行呢一個剪裁咯。好，有冇見到下邊咧有一個速度啊？如果你想快啲嘅話咧，調到2倍速咯。如果你想慢啲嘅話咧，調慢啲就可以啦。好，咁各位老師咧，如果你仲喺繳交盒度咧，麻煩出嚟一下吓。如果你仲喺呢個畫面嘅話咧，撳一撳交叉，翻到你嘅界面，你會見到咧，我已經發咗俾你哋一個 video 嘅，係啦。如果你未收到嘅話咧，右上角個使用，點一點使用就可以啦。好，嗱，依家咧想請各位老師玩一玩呢個 video，開始播放之後咧，點開始啦，跟住呢度想結束嘅話咧，點下結束。好，調一調速度。慢啲，快啲，冇所謂嘅。好啦，呢個就唔使繳交嘅，俾各位老師玩一玩先。真正要繳交嘅咧係下邊呢一張卡片。嗱，任務二咧就係我哋嘅英雄卡啦。咁首先咧，我哋作為冒險者嘛，係需要一張身份嘅卡片嘅。咁咧，我哋會想建議你去設計一張獨一無二嘅呢個文字卡啦，或者我哋叫自我介紹卡，令全世界都知道咧你係邊一個咁樣。好啦，咁首先咧，點選呢個文字卡啊，跟住選你自己中意嘅顏色啊，輸入內容，手寫文字、錄音貼圖，隨便你玩。編輯完成後咧，上傳。咁呢度咧有一個小挑戰，就係咧用一句話介紹你自己，但係你唔可以話啊我叫乜嘢咁樣，有啲無聊噶嘛。你可以試試，所以咧呢個係第一種方式。好，第二種方式咧就係我呢種嘅做法，就會難少少嘅。嗱，我自我介紹啦，你可以見到咧，我使用咗地圖卡，係真係可以翻去嘅喎。但係因為依家咧我用緊嗰個網頁版咧就睇唔到啦。好，跟住接下嚟我哋會講嘅串聯卡片啦、網頁卡啦，跟住仲有就係咩卡裏邊仲有張卡片啦。
呢個呢係另外一種自我介紹嘅方式，所以嗱，我會把兩份都發俾老師嘅。好，第一份呢個係第一種啦，第一種做法。如果你比較懶嘅話呢，我做咗個 template 俾你，你都可以用 template，就睇你自己中意啦。OK，咁呢張卡片點樣用呢？其實好簡單，有冇見到佢係一張水霧圖啊？你喺個空白嘅地方雙擊呢，就可以打字噶啦。你只要雙擊呢，即係佢會出現喺任何地方。假設你話，我唔中意佢喺度喎，你拉住佢呢，就可以移動噶啦。OK，咁呢度俾各位老師3分鐘時間。好，咁一樣呢，我係會建一個繳交盒嘅，Excel intro 啦。咁我哋嚟睇睇邊個老師最有創意咯喎。去咗邊度呢？我張卡片。OK，啊，唔好意思喺度。有冇見到個加號啊？加號嗰度都有相機啊、網頁啊、文件之類工具嘅，都可以喺嗰度加。或者咧，有啲老師咧，或者啲小朋友咧唔係好理解嘅話咧，佢哋會中意咧點開呢個位置。因為嗱，我今日影相就影到我後邊，所以我今日就唔用相機先。假設我影咗張相，佢跳咗去台面，我換隻色先啊。OK，我影張相，跳咗去台面喎。咁咧，我就拉住張卡片咧，見唔見得啊？去到我之前嘅自我介紹卡，跟住 release your finger，佢就入去噶啦。見到嗬？我再放大啲操作先。好，假設咧呢張係你嘅相片，都係用呢一張啦。假設呢個係我嘅相片哈，好，佢影完之後咧，會自動跳去攞嚟攞嘅台面，我哋叫做藍色台面啦。佢嘅界面之後咧，你就拉住呢張粉紅色嘅卡片或者你嘅相片，跟住放入去呢個黃色卡片。嗱，呢度有個重點喎，有冇見到佢個邊框變咗綠色啊？如果佢冇變綠嘅話咧，佢係拉唔入去噶。有冇見到啊？就變成咁噶啦。所以咧個 trick 咧就係你拉住粉色卡片嘅時候咧，當佢係出現咗綠色邊框嘅時候，你先可以放開你嘅手指，咁咧你嘅相片就會入咗去噶啦。明白呵？嘿，咁假設如果你真係做多咗卡片，你唔想要嘅話咧，兩種方式可以刪除。啊，呢個重點聽下。首先咧，結論嚟講，刪除咗嘅卡片咧係冇辦法復原嘅。有冇見到右下角有個垃圾桶啊？如果你刪咗嘅話咧，佢係叫唔翻嚟噶。咁結，喂，咩嚟呢個？係撳錯咗。係啦，如果你刪咗嘅話咧，佢係叫唔翻嚟嘅。所以咧，我哋一般會同學生講，你刪每一樣嘢之前咧，諗清楚先，諗清楚先，因為咧刪錯咗叫唔翻嚟嘅。咁第二種刪除方式咧，就係長按住張卡片，有冇見到個刪除啊？咁刪除咧，佢就會話：誒，呢度有2張卡片喎，你係咪真係要刪啊？咁你就咁刪除就可以啦。OK，好，咁喺你哋繼續忙嘅時候咧，我就快快去講講下一個啦。基本上其實啱啱我哋已經講咗噶啦，就係建立呢個任務繳交任務點。首先咧，老師要學識建呢個繳交盒，因為今日老師你用嘅係嗰個 student account 嘛，所以你哋係冇建繳交盒嘅權限嘅。但係當你哋真正上課嘅時候咧，每位老師咧都係有建立繳交盒嘅呢個權限啦。咁首先咧，點擊左邊藍色嘅繳交圖示，然之後輸入繳交盒嘅名啦。佢默認係會咩繳交資料 A、B、C、D、E 嘅，請一定要改名。如果唔係，學生唔知交去邊度噶。OK，冇問題之後撳開始繳交啦。咁學生會知道點樣交，就係你啱啱玩嗰輪啦。右上角傳送繳交，或者咧仲有一種繳交方式。假設啦，呢一個係卡片啦，你可以拉住佢去繳交，都係冇問題嘅。兩種方式，傳送、繳交、繳交，一種方式。另外一種方式，拉到去繳交盒就可以啦。其實比較好理解嗬。好，亦都講咗咧，係否公開分享呢一個繳交內容。首先呢，
分享答案。一般呢 by default 佢係唔會分享俾學生嘅。但係當我哋收齊晒所有學生嘅答案啦，我改好啦，我哋可以去進行分享。點解啊？因為呢，我哋希望學生可以可以同齊學習啦，見到其他學生嘅一個功課，咁你可以學啊嘛。嗱，基本上啱啱開始呢，各位見到個界面係咁噶嘛。咁我分享咗答案之後呢，咁我哋就可以見到所有嘅繳交物啦。所以呢個睇各位老師點樣用咯。好，我哋啱啱咧，其實未講到嘅咧就係比較啊，比較功能咧，其實係可以展示學生嘅作品。一般咧，我記得係冇比較嘅上限，但係如果咧你太細隻嘅話咧，學生睇唔到噶。好，我哋實質嚟操作下啦。好，我就用呢個嚟比較啦。OK，假設咧，我哋而家收到咗4個繳交物，有冇見？你可以全選啦，但係你亦都可以去點就3、4份啦，跟住撳比較。好。有冇見到你哋仲係見唔到我見到個畫面啊？但係當我撳發布畫面嘅時候咧，你有冇見到你自己嘅 iPad 咧同步咧就可以見到老師見到嘅畫面啦？係，好，見到嗬，冇問題。咁我撳完成啦，跟住撳結束就可以啦。有冇見到咧？你哋嘅畫面又翻去自己嗰度啦？基本上就咁樣嘅意思啦。好，咁我哋就快快脆去講到下一步啦，就係點樣去打造呢一個 presentation。嗰老師可以見到咧，其實係好鬼簡單嘅。響內羅所有嘅東西都係卡片、相機啦、video 啦、跟住文字卡啊、網頁全部都係卡片嘅概念。所以咧，基本上咧，只要係卡片，佢就可以連起身。等陣我哋一齊嚟玩玩啦。其實咧，你會發覺咧，佢即係基本上你拉住個卡片咧，佢就會連線。你點一點嗰個箭嘴咧，佢就會係 disconnect。跟住仲可以展開啦，可以收起啦，可以排列。基本上咧，呢個 skill 咧係好適合做呢個 presentation 嘅架構整理啊，學生發表嘅流程圖啊，主題嘅總結咁樣樣嘅。好，具體點樣做咧？一樣係會有一張卡片仔俾各位老師啦。OK，傳送俾所有人。好，任務4，最古老嘅魔法，其實好鬼簡單，就係卡片連線之術。你只要掌握呢個黃色箭頭嘅方向呢，就可以串連出水你嘅知識之路啦。咁具體點樣做呢？首先第一步，每張卡片嘅右上角呢，有個黃色嘅箭嘴，你點到佢之後呢，第二步你拉住個箭頭呢，就可以將啲卡片全部串晒起身。當你點斷開都係可以嘅。好。跟住咧，你連晒啲卡片之後咧，佢個開頭有個加號，有個減號噶，你要學識去展開去收合，基本上就係咁樣嘅意思。好，咁我哋一齊操作下咯喎。好，各位老師翻到你嘅藍色攞嚟操作界面，咁我哋求其攞4張卡出嚟啦。基本上我懶得揀，全部攞晒出嚟。OK，好，移動下先。好，老師有冇見到右上角咧有個黃色嘅箭嘴啊？你拉住佢咧，放到下張卡片就可以啦。如果你連錯咗咧，撳一撳就可以 release。OK，咁我哋快快手連晒佢啦，連好啦係嘛？好，撳住呢個粉色嘅卡片。如果你 iPad 嘅話咧，左右滑就可以啦。有冇發覺4張卡片就全部連晒一齊啦？所以咧，呢個就係我哋叫做一個好快速嘅做呢個 presentation 嘅一個方式。係好。咁咧，有冇見到咧？我個開頭有個減號啊，減號，跟住你撳一撳減號咧，佢就會收合啦。如果你撳加號嘅話咧，佢就會展開。呢個就叫做卡片嘅收放之術。咁仲有一個方式，唔知各位老師同我一樣咧，有冇強迫症？我強迫症好嚴重。我希望呢啲卡片係喺條 line 度噶，所以咧，好，大家各位老師撳住第一張卡片。有冇見到個東西叫排列啊？好，你點排列之後咧，有冇見到佢就整得好鬼靚？有時候咧，好似啲學生仔咧，咪拉到亂七八糟嘅，唔緊要。第一張卡片撳開排列嘅話咧，佢就會整得好靚，就只係咁樣嘅啫。好，咁呢個活動咧就改老師自己玩玩得噶啦，我哋就唔會進行繳交嘅。好，咁喺我哋 finish 之前啦，咁老師可能聽咗咁多咧，唔係好記得係嘛？
如果你蕩失路咧，其實唔使好擔心嘅。首先咧，我哋係有 support 啦。OK，咁各位老師咧，如果你係有手機嘅話咧，你可以掃一掃碼加入我哋嘅 WhatsApp 群。咁基本上咧，我哋會喺個群度 support，你老師會問有啲咩新功能啊，有啲咩東西唔係好識用啊，咁我哋會喺個群度統一去進行一個回答嘅。咁當然啦，唔好問帳號啊，嗰啲好私隱嘅東西，因為係 privacy issue 嘛。所以咧，如果你係願意嘅話咧，可以掃碼加入我哋嘅 WhatsApp 群。咁有任何問題嘅話咧，我哋隨時會對應。咁如果你係比較中意 email 嘅話咧，我哋有個 email address 叫做 loyaltw@loyal.tv，咁亦都係有粵語啦，有國語啦，跟住我哋都可以 speak English，所以咧就係睇老師你自己中意嘅一個編號啦。好，咁喺我哋 wrap up 之前，咁總係會有啲不安噶嘛，開始使用嘅時候，咁啊唔使好擔心啦。兩條路，首先呢，自己查查資料先。我哋啱啱講噶嘛，有 tutorial video 啊，有我哋嘅所有嗰啲錄影啊，亂七八糟東西都有，仲有說明書。實在真係唔明嘅話呢，問客服啦，即係我啦，同埋我啲同事，都冇問題嘅。好，咁今日呢，我就講到呢度啦。各位老師有冇啲咩問題啊？